咁多位網友大家好，有咩仔？今日咧又同大家行AEON啊！AEON星期三有啲咩優惠推介呢？金沙24粒咧就88蚊一盒嘅，咁上星期咧就99蚊，今個星期平咗喎，88蚊一盒。咁然之後望埋隔離嗰款啦，金沙30粒，咁幾多錢呢？95蚊。琴日行一田呢，一田都係95蚊一盒嘅，而百佳今個星期呢都係95蚊一盒嘅。再同大家望下大藍罐啦，大藍罐呢好多地方都賣緊118蚊，咁包括邊度呢？大新啦、優品360啦，同埋一田都係賣緊118蚊嘅。咁然之後中藍罐呢，惠康百佳呢都係同價錢喎，105蚊嘅。而隔離呢款朱古力曲奇啦，95個8呢就一盒嘅。一田呢就101個8一盒嘅，一田貴啲喎。今集呢同大家望多啲禮盒嘅，咁呢款曲奇禮盒呢就75蚊呢就一盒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都可以嚟AEON呢就望望啦。咁然之後再望下其他嘅禮盒啦，全部都係呢個牌子嘅喎，不過超大盒。呢款呢就258蚊嘅曲奇，好多款味道任君選擇嘅。頭先嗰盒細盒嘅呢就75蚊啦，再大盒啲增量裝呢就178蚊嘅。而呢款呢都係同一個牌子嚟嘅，不過唔同口味。果仁脆餅禮盒啊，42個8一盒嘅。咁如果想試下味呢，可以買啲細盒裝嘅試下嘅。啲細盒包裝嘅話呢，就22個8嘅。咁如果送禮嘅話呢，當然揀啲大盒啲噶啦，係嘛？咁而如果頭先介紹嗰款唔夠大盒嘅話呢，再大盒啲嘅108蚊嘅。咁亦都有多款口味呢，就任君選擇啦。咁可能個盒大喎，入邊啲量呢可能都比較少啲，係嘛？而呢款蛋卷禮盒呢，就73蚊呢就一盒嘅，買兩盒平啲138蚊，平均一盒呢就69蚊嘅。然之後呢款呢，就68蚊呢就一大盒嘅，買兩盒都係平啲嘅128蚊，平均一盒呢就64蚊。嗱，側邊呢邊呢，亦都有啲禮盒選擇呢，其實我又覺得唔算多喎。咁望埋呢邊先，咁呢福餅呢，就30蚊一盒嘅，細盒，自己食就 OK 嘅，送禮呢就冇咁得體啦，係嘛？再大盒啲啦，呢款呢係北海道嘅芝士蛋糕啊，50蚊一盒啫喎，個賣相好靚仔。亦都好似好好食咁，再大盒啲嘅，哇！呢款都好正，同樣都係北海道嘅，都係賣緊50蚊。咁呢款呢都係芝士蛋糕嘅禮盒嚟嘅，50蚊，有冇興趣買翻去試下呢？咁反而啲口味呢就比較新穎啲嘅。OK， 咁隔離呢款啊，瑞士蓮嘅朱古力，一田呢就58蚊一盒嘅。AEON 呢就做緊買兩件價，110蚊呢就兩件嘅，平均一件呢就55蚊，單買一件嘅話呢就58蚊，同一田同價。大盒裝嘅呢就78蚊嘅，都係同一田同價。然之後介紹星期三限時優惠啊，威露士嘅消毒洗衣液啊，15蚊一大包喎，1.1L。有冇興趣買呢？有興趣就趁星期三優惠價嚟買啦。隔離呢款呢係洗衣粉嚟嘅，10蚊一包，幾重呢？660G 啊。咁今日星期三啦，所以多數介紹啲星期三限時優惠貨品啦。8福嘅滑豆腐都係5蚊啊，非常之抵嘅。然之後呢款魚肉燒賣15蚊一包嘅，同樣都係星期三限時優惠。係啊，你會覺得我好煩，而家講嚟講去都係星期三限時優惠，因為星期三限時優惠只係做一日嘅啫。除咗雞蛋20蚊啦，紙巾10包裝都係5
蚊咋。迷你裝嘅紙巾仔平均一細包呢只係5毫子，哇，個價錢平得超誇張。然之後3層嘅衛生紙呢，星期三限時優惠16個半，一條呢就有10卷嘅，好抵。然之後又係星期三限時優惠洗潔精啊，30蚊，30蚊一大包，有2隻味道，任君選擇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啲袋裝唔方便嘅話呢，支裝呢就10蚊支嘅，咁牌子唔同，咁價錢都賣得幾抵嘅。咁隔離啦，掃過去咁睇嘅，咁啲廁所洗潔精啦，14個9。咁呢款呢應該平時都係做緊呢個價，唔係星期三啲限時優惠價嚟嘅。咁佢擺埋一齊啦，咁掃埋過去，咁樣一路咁樣行啦嚇。咁然之後漂白水啦，7個9一支啦，20蚊3支喎。20蚊3支嘅話呢，平均一支呢6個6，哇，咩玩法啊？呢款呢就泡泡洗手液嚟嘅，7蚊一袋。嗱，呢款係 refill 裝嚟嘅，咁所以價錢呢就賣得特別平嘅。屋企有個樽呢，入埋去就 OK 噶啦，就可以用噶啦。咁如果唔想咁麻煩嘅話呢，就艾斯嘅洗手液好香嘅，12個9呢就一件嘅，買2件平啲，15蚊。繼續行，繼續介紹，我直接掃過去噶啦。有啲貨品呢，大家見到個價錢啱嘅話呢，就嚟望望啦。咁我唔多介紹，因為太多種類、太多貨品介紹嘅話呢，呢段片呢就真係搞唔掂，好長噶啦。臘腸方面啊，12蚊，安記牌子嘅臘腸，有冇興趣試呢？咁隔離另一款呢係紫菜嚟嘅，10蚊一件啊！無沙又嫩爽脆啊！冬天凍冰冰嘅時候呢，整翻個紫菜湯呢係非常之正啊嚇！呢款韓國原味嘅午餐肉呢，賣緊12蚊啊！清雞湯250ml 呢都係5蚊，然之後啲沙甸魚呢都係5蚊。嗱，史雲生清雞湯呢，唔係限時優惠嚟嘅，咁都同大家講講啦。16個9呢就一件嘅，30蚊就2件，平均一件呢就15蚊，平少少啦。都乜嘅芥花籽油啦，咁長期都係做緊呢個價18蚊嚇，影清楚少少嘅價錢俾大家望一望。幾大支呢？750ml 18蚊，係咪啲3支裝會比較平啲呢？大家就自己計下數啦。咁然之後啦，粟米啦，粟米粒6蚊，長期做緊呢個價嘅，行咗好多年都係呢個價。咁然之後呢啲咁嘅豆豉鯪魚，哇，抵嘅，其實真係抵，11蚊。牛骨湯麵啊，7個9。然之後啲炒麵王呢，我都間唔中都會買定啲存貨嘅，6蚊，好抵6蚊，真心抵。4洲嘅魚皮都係20蚊一大袋啊！咁入邊一小包嚟嘅，獨立包裝。咁呢款呢，除咗打邊爐可以用之外呢，其實我見有啲家長呢都係買俾小朋友當零食帶翻學校食嘅，都 OK 嘅。獨立包裝細包。咁然之後茄汁啦，7蚊。呢款茄汁呢，我用嚟整番茄炒蛋呢，又係好好食，一支7蚊啫喎，300G 咯。咁然之後呢啲咁嘅雞粉啦，10蚊，家樂牌嘅雞粉10蚊。然之後啲意粉呢就5蚊啊，5蚊，哇，好抵！嗱，除咗意粉啦，出前一丁嘅通心寶呢都係4蚊一包嘅。咁佢有好多隻口味，咁呢款呢就沙爹牛肉味嘅。咁接住落嚟介紹呢，就係天鵝牌嘅星洲炒米粉啊，20蚊一大包，20蚊一大包幾重呢？就900G 嘅。接住落嚟啦，介紹下啲鮮奶，維記嘅高鈣奶呢就5蚊，高鈣低脂啊，好健康咧，5蚊，哇，平過啲便利店啊嘛。咁然之後朱古力奶都係5蚊。迷你朱古力奶呢就11個9呢就一件嘅，3件平啲30蚊，平均一件呢就10蚊。咁然之後介紹下雪糕啦，雖然而家凍冰冰啊嚇，阿波羅甜筒啊20蚊一盒嘅。咁其實凍冰冰嘅時候食下雪糕其實都幾開心一件事嚟嘅。咁最緊要你冇敏感牙齒啦。
脆脆批啊，朱古力又係6包裝都係20蚊。咁然之後呢款我都間唔中會買嘅紅豆樂6支裝啊，都係賣15蚊啊，平均一支呢2個半，超抵啦係嘛？糯米糍啊6蚊，星期三限時優惠特價貨品呢係非常之多嘅。咁再同大家介紹下啲乳酪啦，5個9買3件平啲15蚊，平均一件呢就5蚊。呢款呢士多啤梨味，隔離嗰款啊藍莓乳酪都係5個9一件，買3件平啲15蚊，平均一件都係5蚊。咁仲有隻味嘅就係呢款啦，呢款呢就係咩味呢？哦，純乳酪。咁然之後呢，鮮奶啦6蚊。嗱，高鈣奶同鮮奶嘅話呢，我最中意飲鮮奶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味道香啲嘅。而你話高鈣低脂啊嗰啲係健康啲，不過呢奶味冇咁出嘅。木瓜奶呢，就阿攝影師好中意飲嘅，幾錢啊？6蚊啊，6蚊啊！便利店都冇咁平啊，真係。介紹6福嘅豆漿啊！我經常拍片見到佢呢個價錢都話噶啦，3蚊豆漿，6福豆漿3蚊，當水飲都抵啊！好啦，然之後灣仔碼頭小雲吞10蚊，10蚊，超市呢就最近賣緊20幾蚊嘅。然之後隔離嗰款呢水餃啊，星期三呢就賣10蚊。嗱，接住落嚟呢介紹呢就係灣仔碼頭嘅煎餃啊，10蚊一包嘅好味點心雜菌包6件裝嚟嘅11蚊啊。然之後隔離啦，點心系列，哇，全部都係10蚊嘅喎。公仔點心豬肉餃都係10蚊。咁然之後隔離嗰款淘大嘅珍寶蝦餃呢，都係長期做緊10蚊嘅啦。嗱，呢啲價位呢，就平過兩大超市嘅。然之後隔離嗰款都係淘大嘅日式煎包啊，都係10蚊，長期做緊呢個價錢。美國頂級嘅豬肉漢堡啊，18蚊一包呢，就1.5安士嘅。咁18蚊一包呢，都係長期做噶啦。咁然之後介紹日式嘅小籠包12蚊，一田今個星期呢，就28個9呢，就2件嘅，平均一件呢，都要14個4。呢款我都覺得真心抵嘅，高雲牌嘅西班牙鹹豬手啊，38蚊一大隻鹹豬手喎。咁然之後9包裝嘅檸檬茶，嗱，犀利啦，平過兩大超市。不過兩大超市呢就有大量贈品送嘅，有興趣可以睇翻上一段片。維他蘋果綠茶呢6包裝10蚊，大家估下一田賣幾錢？25蚊2件嘅，平均一件呢都要12個半。維他藍泡茶6包裝都係賣緊10蚊。接住落嚟介紹有機豆魚啊，咁幾錢呢？13個9一件嘅，2件平啲26蚊，平均一件呢就13蚊。然之後介紹嘢飲特價區啊，全部都係5蚊啊3蚊起啦咁，唔逐件同大家望啦，快速同大家望一望啦。今次選擇快速嘅。如果大家睇啱個價錢嘅話呢，就嚟買啦嚇！星期三限時優惠，咁有啲咩豆漿啊、可樂啊，全部都係5蚊3蚊咁，非常之抵嘅。而呢邊呢，就係啲寶礦力7起啦，都係3蚊至5蚊起。好啦，今集係咁多啦，未訂我頻道網友記得免費訂我頻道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